大家好，又係白屎仔。上一集介紹完跳舞，我哋呢次介紹新玩具啦。估下係咩玩具？係 Tamagotchi 啊！呢個玩具係養寵物㗎。有咩寵物㗎？呢度有6款，你睇下呢度。第一要餵佢食嘢㗎，第二就係要熄燈俾佢瞓覺，第三又要陪佢玩喎，第四唔舒服要睇醫生，如果屙咗屎就要去廁所。佢會長大，我哋要訓練佢守紀律㗎。最後要同佢一齊練習。我哋準備拆開佢啦。我哋依家打開出嚟先。我哋依家掹開個膠片啦。依家打住都可以。Tomorrow